歡迎翻返嚟 Talk Shit Bro，係啦。咁今日咧好簡單直接嘅，係呢個 topic 咧就係叫功能性訓練。點解你會笑？因為好大聲突然間，突然間好大聲。係啊，因為咧點解會突然間有呢個 topic？係啦，咁咧就係咧最近咧，咁咧我就聽咗好多人，唔好話聽好多人啦，即係睇咗好多 IG 嘅。咁我唔知點解好多個即係 gym 嘅 page 啦、健身嘅 page 咧，好多都係講功能性訓練。係 OK， 咁今日咧就亦都係適逢啦，嚟緊都係有啲跑步嘅比賽啦，即係揸馬啦，甚或者係可能high rocks 啦，即係呢一類體適能方面嘅information 咧，多咗去俾公眾認識嘅時候咧，咁好多人就開始我如果想跑馬拉松，我想玩 high rocks，我係咪真係要做功能性訓練咧？係咪同我以往做開嘅 gym 健美式嘅訓練有啲唔同咧？係啦，咁今日咧其實就主要係想解答一下大家嘅一啲 question 嘅，係啦，就係咁，係咁，所以咧都預咗我今日應該都講得比較多嘢嘅，係啦，就係好難得啊，好難得。呢個 topic 係你講先，都係嘅，係啦，我係講啊嘛 topic 突然間，即係原本先話講第二啲嘢嘅，好似係啦，但係我唔記得咗，我唔記得咗，我就係唔記得咗，唔緊要，咁所以我就加咗佢啦，功能性啦咁就係啦，咁咧講下即係問下 Daniel 下先，你覺得應該咁講，都功能性訓練你對佢認識有幾多？我對佢嘅認識就係我最開始對佢嘅印象有啲似黑板印象嗰種 feel 嘅，就係見到一班人喺度做一啲好唔常見嘅動作，即係啲唔係你平時做 gym 見到嘅動作，然後你會有時會見到咧係好多平面嘅，有時有時都係就咁做 sagittal plane 啦，同埋另一個嘢就係咧，佢哋好強調 stability， 特別係 stability， 即係佢有講 mobility 嘅，但係 stability 會係好主要嘅部分嚟嘅。咁呢個就嗰個時候就即係我就見好呢啲咯。跟住，但係我後嚟有段時間我睇資料啦，即係咩叫功能性訓練啦。咁就因為我其實當時都想了解呢樣嘢嘅。咁我嗰陣時睇完之後，佢就話呢種其實屬於叫狹義上嘅功能性訓練。狹咩啊？狹義。哇！你啲發音唔識，因為一字呢個字係唔識讀。OK，狹義係啊，狹義上係功能性訓練。咁廣義上咧 ，suppose 就任何一個健身動作或者任何一個動作，佢任何一個訓練，佢只要係 for 你個 purpose 就可以叫功能性訓練。即係變咗做我一個訓練佢，即係我有一個運動我想做嘅，或者我有一個目標喺度嘅。咁為咗做呢個目標，我要做我嘅主項，跟住呢係我嘅主項啦。然後我要做一啲 accessory 嘅話咧，咁 accessory 就係我嘅功能性訓練。係類似咁嘅 concept，類似咁嘅 concept。跟住即係我當時認知去呢度啦。跟住後嚟對功能性訓練，我當時睇到呢個位之後，咁大概其實都知咩嚟㗎啦。咁我覺得功能性訓練有一個嘢好特別嘅就係，即係我覺得呢個 concept 會被提出嚟咧，因為其實你有個能力，即係你有一個你有個身體上有個能力想強化佢，可以運動方面嘅，咁就強化佢咯，係咪先？你唔使專登幫呢一類嘅訓練改個名叫功能性訓練㗎嘛。我就覺得佢改呢個名出嚟好大原因係因為始終成個健身嘅主流都仲係舉鐵。係即成個健身嘅主流都仲係圍繞喺力量啊，或者係hypertrophy 兩方面，咁就變咗做，所以有一班人出嚟之後就話，我哋唔係 focus 喺力量，我哋唔係 focus 喺 hypertrophy， 我哋 focus 係一啲身體功能上嘅，係啊，咁即係可能 improvement 啊，可能係restore 翻身體嘅能力啊咁樣，咁呢一類嘅話，佢統稱為功能性訓練係。哇！你比我想象中係識好多嘢喎，Daniel教練，喂，真係喎，即係唔好睇下 Daniel教練大隻啊，淨係識唔錯喎，舉好重啊，但係喂，真係嗱，知識量係認證嘅，係啦。嗱，咁我講多少少，因為咧你頭先講咗好多好重要嘅嘢係功能性訓練，即係包括可能 stability 啦，包括我哋要有目標去做一啲事啦，咁甚或者係主要係提升 sport performance 啦，咁或者係點解一開頭呢一樣嘢會出嚟咧？係啦，咁今日咧都講少少 background。咁如果你要講到去功能性訓練咧，你知唔知有個人 Michael Boyer 有冇聽過？
冇啊，係啦 ，Michael 啦，就咁簡單講 Michael 哥。咁咧呢個 Michael 哥咧，有冇笑到？咁咧自己咧佢係一個即係美國嘅，即係都係肌力啦同埋體能嘅訓練專家啦。佢自己都創咗佢自己嘅 gym room 啦，同埋有自己一套功能性訓練嘅一個系統，即係自己創出嚟嘅 MBSC 係啦。有興趣嘅話可以揾下 MBSC。問好快嘅嘢，問一問，係呢個人係咩年代人嚟啊？30-40年前，而家都仲有嘅，即係而家仲在生嘅，而家仲好似係仲在生嘅。哦，30年 OK。係啦。咁咧呢個人咧，佢一開頭咧佢嘅主修啊，即係主要做嘅一樣嘢，其實係運動傷害預防。係啦，咁去到後尾啦，點解佢會發展呢一樣嘢咧？其實就同 Daniel 教練你頭先講嗰樣嘢一樣。以前咧好多人就係有一個刻板印象，喂，我做 gym， 我舉鐵，我就係可能要大隻，或者係大重量，係好健美式嘅訓練，坐喺個麥書度推。但係其實喺佢嘅觀點咧，佢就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係咪真係幫到運動員去提升佢嘅表現咧？唔係，係啦，所以咧佢喺即係自己去研究，因為嗰陣時佢都有同好似籃球隊啦，即係一啲運動嘅隊伍去合作嘅時候咧，佢都有慢慢喺呢個 topic 嗰度去 keep 住自己研究，係最後佢先創咗呢一樣嘢出嚟嘅。咁功能性訓練佢好強調一樣嘢嘅，就係一嚟啦穩定性，係啦，二嚟咧佢就係話啦，佢比起一般嘅健美式嘅訓練咧，佢好着重一樣嘢，就係我要有目標。我要有一個運動，但係而呢個運動嘅目標唔係話你純粹好似舉籃球為例啦，唔係話你拎住個藥球啊喺度3步上籃啊，即係將個波拎起佢，咁就係叫一個功能性訓練喎。呢個咧唔係，佢俾咗個定義話俾你知，如果你係要做專項嘅運動訓練，呢一樣嘢你應該係將佢放多少少喺技術層面。舉個例，你如果係要專項嘅訓練，你係應該揾一個籃球嘅教練，去教你點樣去上籃做得順啲，個人點樣快啲。OK，而我哋要做嘅嘢咧，好簡單，係要佢喺做到呢一個動作，即係功能性訓練嘅動作之餘，亦都令到佢唔好有太大嘅即係 isolation， 即係單一嘅肌肉發力。令到佢全身可以協調，同一時間係幫到去做一個發力嘅動作，或者係殺制嘅動作，就係咁簡單。我想問一問好關鍵，因為啱啱我就因為呢個咧係我好早期、好初期睇 functional training 嘅時候咧，我當時嘅一個刻板印象，都好多人都有刻板印象嘅，就係佢哋覺得你知我當時睇係睇打拳相關嘅，咁你諗到打拳嘅時候咧，你想嗱，你 picture 下一個人佢打拳嘅，佢想出拳重啲。然後喺我睇嗰陣時咧，即係我成10年前都接近，當時嘅人嘅認知入邊就係我想出拳重啲，就係攞住每隻手揸住個啞鈴去練出拳。係啦，就咁做。然後嗰陣時即係唔 make sense 嘅，即係我哋睇翻就覺得係知唔 make sense 係唔 make sense 嘅，係冇可能嘅事，成件事係唔關事嘅，因為啞鈴咪點樣係向下噶嘛，係唔關你任何出拳事嘅。但係嗰陣時呢個就係你啱講嘅樣，就係佢話如果想練一個籃球打得好咧，就唔係攞個重啲嘅籃球或者攞藥球去練上籃，而係即係 suppose 真係去走去 suppose 真係走去練上籃啊嘛。然後只不過係做 gym 方面。係強化翻佢上籃呢個動作，佢需要嘅一啲嘅肌力嘅啫，係啦，就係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刻板印象嚟嘅。嗰陣時就係一個，跟住關於呢樣嘢，想問一問，如果我想假設我係真係上籃為例嘅話，即係假設有籃球員嘅話，咁。我如果假設佢要安排一個功能性訓練嘅話，大概會係咩思路去安排？即係一個動作？唔係淨係動作，先講個動作先啦。你咁快跳到啲咁深入嘅問題嘅？我本身就諗住慢慢層層咁推入去嘅，唔緊要。我覺得係嘅。嗱，啱啱就係阿 Daniel 教你講多嘢好緊要嘅嘢，就係我要練上籃。咁首先學你話齋啦，我要拆解咗，即係我如果作為一個 functional trainer 教練，我係要拆解咗你呢個動作，即係上籃呢個動作，佢本身有啲咩平面嘅動作先。即係我當啦，好簡單。OK， 你係一個將你個人
喺向前方推進嘅動作，即係水平面向前進嘅動作。呢個唔係，即係向前就水平面。向前係水平面。唔係即係向前啦，係冇水平面啦，視覺面啊，就係 sagittal plane 係中文有啲差，係啦，即係好簡單，我由向前嘅動作，但係我唔係淨係得加速，我要上籃，我要做嘅嘢係咩啊？減速，係 OK， 即係話我要確保我嘅速度之餘，我同一時間都要去減速，去幫到我嘅人由下而上咁樣去將成個人抽起，就會有呢個垂直跳嘅動作。係 OK， 咁所以如果你話喂 let's say 我要強化翻呢個動作，我會安排啲咩咧？第一樣嘢單側嘅動作，單側嘅動作亦都係喺 functional training 度一樣比較強調嘅嘢。點解強調咧？唔係話你一味單側拎個15 kg 啞鈴喺度跳，而係講緊你喺做一個好嘅 functional training 嘅時候，你係應該要令到你嘅身體喺一個唔對等重量嘅分佈之下，佢都要識得喐得好，識得協調得到，去幫到你去應付你嘅運動。呢個就係 functional training。OK， 咁所以你話喂，我第一時間攞啲咩動作啊？單側 RDL。OK， 係啦，即係幫佢嘅後側鏈可能加強多少少即係剎車系統嘅 function 啦。第二樣嘢就係做一啲 step up 類嘅嘢。係啦 ，step up 類嘅嘢係啦，我自己有陣時都會同啲即係學生啊、運動員學生去做類似嘅呢啲嘢，即係我要嘅就係好簡單，可能我純粹拎住一個啞鈴或者一個鐵餅，OK， 我純粹將我隻腳由好快嘅速度搭上去，然之後順勢將個人向上推，係啦，咁呢個當然已經唔係話淨係動作嘅層面啦，呢個已經係講緊動力鏈嘅層面。OK， 係啦，就係咁簡單。即係 for 我嘅話，我會 suggest 呢兩個動作。你淨係想要呢個上籃嘅呢個 part 嘅話，我自己推薦我嘅思路就會。咁當然啦，你話真係喺唔同運動度，哇！你想要點樣去再進步咧？有一樣嘢 Daniel 教練講過嘅 stability， 但係有另外一樣嘢更加需要人留意咧，就係靈活度。呢兩樣嘢係分開嘅。即係講緊可能我嘅髖關節，我可能我嘅本身嘅旋轉啦，即係髖關節嘅旋轉啦，我本身可能即係 scapula 啊，或者係我本身個人嘅胸椎啊，胸椎嘅旋轉啊，即係其實呢一啲係 functional training， 你去做訓練之前，你係應該要有啲時間去處理好嘅呢一個問題，係啦，將你嘅靈活度提升咗。然之後，你先慢慢去再將呢一啲嘅即係新加嘅嘢融合到喺你嘅 training 度，係啦。然之後你先會慢慢去進步，就係咁啦，係啦。我哋沉思喎，你好難得見到你沉思喎。係啊，你講好多好欣賞出嚟啊。不過我諗緊，先我諗緊啲咩啱諗。我啱啱諗第一樣嘢，我好咩就係我第一樣好奇嘅就係，因為你講緊單側啊嘛，係咪先？單側，我準備問啲好出嘅嘢。講。你嗱，如果以 functional training 嘅角度，你點睇身體對位呢樣嘢先？唔睇，唔理嘅啫，就唔理對位嘅，唔理。咁即係總之係兩邊都可以 stable 到，即係我呢邊嘅單側。咁我斜對嘅單側，我呢邊單側，我斜對嘅單側，全部 stable 到，就 OK 嘅啦，就 OK。因為我咁睇，我都係，即係我都咁睇，係啊，我咁睇，我都係咁，我覺得唔係唔理，即係我意思係，咁個人你冇可能永遠都對位啦，係咪先？啲人係唔對位啊嘛，人本身就唔對稱啦，人係唔對稱噶嘛，人係唔知即係我而家嘅手係屈埋嘅，咁就咩啊？bicep 縮短 tricep 又太長啦，咁啲你唔可以即係咁。如果咁樣咁點啊？係啊，即係咁。如果我24小時都要對位，咁就瞓喺度唔使喐啦，係咪先？係啊，即係咁全日就係。係啊。阿老細話：點解冇人返工啊？因為我要維持身體對位。幾好啊！你同不仙人掌係冇得分別。我想講咩啊？我留第二樣嘢，我自己，你啱講到 mobility 嗰度咧，
我發現我自己觀察到樣嘢就係，因為我自己有一段時間有睇一個人咧，係講 functional training 嘅，然後佢係教 MMA 嘅 functional training 嘅，係好亂一抽嘢嚟嘅。大致係點樣？即係佢我先話佢好亂一抽嘢咧，係因為佢又做 MMA 嘅啦，又做柔術嘅啦，即係巴西柔術嘅啦，又做單純打拳嘅啦，又有做一啲散打啦，即係好似打拳、踢腳、摔跤三樣嘢啦。即係佢有做4-5份嘅嘢啦。佢仲有專做摔跤嘅。咁即係做緊4-5份唔同嘅嘢嘅時候咧，我會見到佢每一批人嘅安排個思路係完全唔同嘅。然後佢哋每一批人嘅 functional training 咧，佢哋係即係可能呢一批佢哋好講會有一批人會特別講 stability 好緊要啦，有一批人會特別講到力量好緊要啦，然後我會發現到佢哋嘅力量咧係佢哋係都唔強調，同做 gym 好唔同就係佢哋係唔強調 full range of motion 嘅，係啊，佢哋通常係好強調partial range of motion 咯，好係啊，真係好 partial 嗰隻喎，係串勁下都，我明，但係係需要串勁噶嘛，需要嘅，因為我見過有一個人係專登去上籃嘅，即係佢個 IG 片咧，每一條片就係上籃嘅，即係跳過2-3，即係跳過人哋嘅人頭，即係就咁企喺度，佢就咁行埋跑過嚟，一跳喺隻頭頂穿過去咁樣，即係上籃嘅，個人好似得1.7米頭左右嘅啫，犀利，即係唔高嘅一個人嚟嘅，一跳2個人身高咁樣嘅，然後佢嘅 squat 咧就係寸勁咯，即係嗰啲4分1 squat。係啊，但係好短嘅距離嘅啫。但係佢踎嘅重量係離譜嘅重量嚟嘅。正常啊，就係又見好呢啲，我見到，而且我見到其中一隻係而家見到第二，即係我發啱嗰個啲打拳嗰個，佢教人打拳嘅時候，佢安排俾大部分拳手佢哋嘅 bench press 咧，都係地下做啊。即係地下做，即係佢人係瞓地下嘅，係唔係瞓 bench 嘅，所以手踭最多就掂地下咯。係啊，跟住佢係咯，或者係瞓 bench，但係個保兩邊有保護架好低，唔係即係高少少，偏高少少咯，係啊。我明。所以變咗即係我會見到佢好多呢啲安排咯，同埋另一樣嘢我見到嘅就係當佢即係佢會將離心同埋向心分得好開。即係佢唔會好似做 gym 咁樣就向心、離心、向心、離心、向心、離心。佢冇呢樣嘢嘅。佢嘅我哋而家就係要練向心，我哋練最大力量向心。我哋練最大力量、最大速度向心。跟住佢要求你起碼個速度之內完成個動作。然後佢可能叫你好似10下，又唔知下數唔係好多嘅，就10下、15下左右。然後就叫10下、15下，跟住就裝到好重咁樣嘅，就partial range of motion。因為我見到好多呢啲，然後佢最過分係佢每一批人安排嘅嘢係唔同嘅，完全係。所以嗰陣時睇到之後咧，即係點解我直頭唔敢講自己係教 functional training？你教㗎？我就係我嗰陣時就係嗰陣時，因為我初期啊嘛，啱啱做教練冇耐，睇完之後放棄直接。我明。直接放棄，因為仆街咁亂嘅，即係咁多套唔同嘅 system 喺入邊嘅咩 ？OK， 我大致明。跟住我先話叫你係咪先？即係因為咧嗱，首先我要強調一樣嘢，就係每一個教練，佢對於安排或者佢自己熟知嗰套訓練法咧，就算同一套嘢都好，都唔代表每一個教練同一個理解。記唔記得呢一樣嘢先？係啦。每一套同一套訓練法，兩個教練都係有唔同嘅理解，係正常啊。當然啦。咁問題嚟啦 ，functional training 佢而家係冇一個好定義地，或者係一個好嚴謹嘅 step，或者冇一套好absolute 嘅流派，話俾你知，我就係咁樣練。即係佢係散嘅，你可以咁講。所以點解嗰陣時就係會話，即係 NBSC 點解佢而家可以喺美國度發展得咁成熟，就係咁解。亦都係我自己幾 buy 嘅一套嘢。係啦，咁即係呢個就後話啦。但係其實佢即係我頭先聽 Daniel 教你咁多個即係唔同嘅 principle，或者唔同嘅 principle，佢其實
唔出奇嘅，如果係有呢啲位置嘅話，唔出奇嘅。係啊，即係因為我始終都要睇翻個運動員佢係咩 stage。係啊 OK， 即係季前、季中，完咗賽季，即係重新再 build up 新嘅嘢嘅時候，都有機會發展呢一樣嘢。咁喺尤其是運動，即係如果你要講話離心一日、向心一日，其實係唔意外嘅。咁但係你話呢一啲算唔算係一般人會接觸到嘅 functional training？佢唔係，佢係適合運動員做嘅 S&C training。我會將佢擺 S&C。係啦，佢已經算係練緊啲 SCC 嘅嘢嚟㗎啦。咁即係已經係即係講緊快速嘅離心同向心之間，可能去做一啲嘅exercise。係啦，甚或者佢真係要令到個運動員唔好即係 prevent 個受傷。OK， 咁可能佢會做好多離心嘅嘢。係啦，喺離心嘅階段之後，我先去做一啲 isometric 嘅階段，然之後再做一啲向心嘅階段。其實係唔意外嘅。係啦。咁呢個訓練法喺運動員嚟講有嘅，係，但係唔係啲好 common 嘅嘢咯。係啦，因為都真係幾複雜。幾需要系統，幾需要周期化嘅一樣嘢。係咯，我睇完之後，我嗰陣時，因為我對呢樣好奇啊嘛，睇完之後 functional training 由零到放棄。OK， 由零到放棄，唔係嘅，直接放棄咗，直接睇完之後就因為大家都因為嗰陣時我就覺得哇咁複雜，同埋我覺得我如果一個或者我有做一個運動咧，我就可以容易去設計出佢嘅 functional training 出嚟。係啊，但係如果冇做開呢個運動咧，或者我同時做，或者我要做好幾隻唔同運動咧，就會亂得好，亂得好緊要咯。即係我唔知，就譬如咧，寫你游水加打籃球啦，我又唔知應該強化你游水好，定唔知強化你打籃球好啊？好正常嘅。好正數嘅，所以咧其實我自己我暫時冇呢啲咁樣 type 嘅學生啦，即係冇啲咁多種運動溝埋一齊嘅學生啦。咁但係general 嚟講，其實功能性訓練佢只不過係即係你可以當佢一個綜合性嘅嘢，你當佢一個 general 嘅嘢，佢唔一定話我係要增加你某一個運動嘅某一個動作。佢係增加緊整體嘅嘢，係啦。咁而我哋要做嘅嘢就係你喺呢個動作做得好、做得穩定、做到協調嘅同一時間，亦都係要 prevent 傷害，就係咁，係啦，就係咁，係啦。咁但係你話喂，我一般人係啦，我好強調一般人，我係咪真係有需要去到咁啊？即係要咁極端即係呢種向心啊，跟住可能淨係做咩4分1 squat 啊，我唔建議嘅，係啦，我唔建議嘅。歸根究底，你始終都要即係你嘅骨骼啦，即係始終都要有翻 muscle 去 support 呢一樣嘢，係啦。嗰個字讀骨骼。喂，我啲中文真係差，我啲中文真係差咧，係。不如講呢個，我想好奇呢樣嘢，講好奇。你點睇 CrossFit 同 High Rocks 呢啲？喂，得意喎！呢兩樣嘢係唔同嘅，我自己覺得係好唔同。係好唔同嘅。我對 High Rocks 都有啲認知嘅，因為我知道佢係因為我知個比賽係點玩啊嘛，即係知道比賽點玩啊嘛。係。但係 CrossFit 我認知真係好有限。我都認知好有限嘅。係啦，好大件事啊，係啊。OK。OK，我先下先，我想聽你覺得，即係如果喺 functional training 嗰度，因為通常你諗到嗱，你合埋隻眼諗到 functional training 嘅時候，你諗到咩啊？你諗到就類似 CrossFit 嘅嘢咯。嚇，冇啊，我冇諗過呢扎嘢。係咩？即係嗱，講緊可能 CrossFit 佢本身啦，佢已經要做好多好複雜嘅動作。係講緊一個動作，可能你要真係花1個月去練得好，即係啲 snatch 啊，啲 clean 啊。或者係 chin up 啊，chin up 就一個月，即你要即如果由零開始，係啦，跟住可能咩 toe to the bar 啊，咁都未計，可能真係一啲好 hardcore 嘅可能真係你要揼嗰個車胎啊，即嗰啲啦，係咪？咁你其實咁多樣嘢加埋咧，係好攰啊！我就咁講都覺得好攰。你啱啱講 toe to the bar 嘅時候，因為我撈佢撈咗好耐，咩 toe to the bar， 撈個 bar 咪我知，因為我唔做腹啊嘛，所以而家就因為撈緊咁樣。
即係 I mean 嗰一紮動作咧，其實已經係好難嘅動作嚟嘅。係即係接近啦，你玩得 CrossFit 咧，已經算係即係人類體能嘅天花板嚟㗎啦。我會咁覺得係啊，係已經係好犀利、好犀利嘅一班人。我有聽講個 CrossFit 係每一次訓練或者每一次或者比賽咧，係做唔同嘢嘅，佢哋係。係啊係，即係佢哋冇 random 㗎，係啊，即係冇既定俗成嗰啲嘅。即係 Hyrox 唔同啦 ，Hyrox 就係固定講到明係啦。1K 捐一個 station，1K 一個 station，啲次序你係自己上網都揾到嘅。係啊 ，even 你台灣站、上海站、香港站其實都一樣。係啊，係啦，咁所以兩樣嘢個要求比較唔同。係啦，邊個唔同？反而如果你話真係嗱，一般人啊 ，Hyrox 係容易入手啲嘅。Hyrox 其實就係低門檻嘅 CrossFit 咯，我會認為。係啊 ，CrossFit 做都做唔到啲動作，根本就係啊，即係佢條繩吊喺度，叫佢掹咗人上去，即係係啊，即係嗰啲喎，即係有繩喎，即係我現場企度望住條繩發吽竇咯。係啊，你冇練過，你係做唔到嘅。係咯，仲有啲咩倒立行路嗰啲，哇，嗰啲好點做到啲？好難，係做唔到嘅時候係唔係唔想做啊？所以你聽到咁多樣嘢加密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身做緊嘅嘢就已經係 functional 嘅。係啦，咁就即係但係啦，即係我都始終唔知 CrossFit 嘅運動員佢嘅訓練係點樣嘅，所以咧我暫時都冇乜太大嘅。我聽講過佢哋嘅訓練其實係斬得好開嘅，即係佢哋係用能量系統去分嘅。係啊，即係佢哋係今日就係用一個能量系統咯，又唔會溝埋用嘅。哦，我聽過，因為 which 都 make sense 嘅做法嚟嘅，就唔係就唔係淨係一次過話，我比賽嘅時候要1、2、3、4、5咁有啲次練晒佢咯，咁就係啦，唔係㗎，係啊，唔係都分開能。因為始終你唔知下個比賽可能玩啲咩咁樣㗎，係啦，都唔出奇㗎。咁所以我記得好似嚟緊 CrossFit 啊，定唔知已經開始咗係有水嘅 game 嗰啲，即係水嘅運動。已經講有水嘅項目。我記得你講話有水飲啊，真係。唔係水飲一定嘅，你自己都帶噶嘛。有水飲，即係有即係以前嘅 CrossFit 唔俾飲水。係㗎，咁即係總之有水嘅運動啦。係啦，我唔確定係做啲咩。OK，係啦，就係咁樣，好似係第一次。係啊，即係嚟緊啦，定唔知已經發生咗啦。係啦，詳情我都要上網揾下。係咯，係啊。好，但係仲有咩想 cover？仲有咩想？都冇乜特別啦，係啦，我都唔太記得添。我本身係想講啲咩咧？講單質咯。醒起有一樣嘢係啦，for大家咧點樣想練好啲咩功能性訓練咧？其實我有一個 tips 嘅，即係唔好話 tips 啦，係啦，亦都唔好話係啲咩教你嘢啦，即係純粹分享。即係我想聽 tips 啊！有一樣嘢咧好緊要，係平衡。咩啊？平衡。你會發現咧，好多功能性嘅動作咧，即係一嚟單側啦，咁就算唔係單側，其實要你就咁拎起隻腳，企1分鐘，企30秒，其實可能對你嚟講都有啲挑戰。係啊，即係可能如果係重心腳嗰隻就好啲啦。但係如果第二隻腳咧，係啦，你有冇信心可以企到1分鐘唔冧，穩如泰山咧？係啦，咁點解會有呢啲平衡力嘅動作喺度咧？其實就係講緊好多時喺運動嗰度，你一定係會有啲外在嘅因素啦，令到你個身體唔可以有好穩定嘅嘢啦。同埋再加上咧，就係你係練緊你嘅本體感受，係啦。呢一樣嘢喺 functional training 都好緊要，喺運動度亦都好緊要。係啦，即係舉個例咧，我當嗱你坐喺嗱你做個普通即係推胸嘅 machine 啦，你感覺如何啊？都幾好啊！點好法？咪推胸動作啦，係啦，推胸動作啦，即係你唔使諗其他嘢啊嘛。你較啱個重量推，即係你可以熄咗個腦去。係你可以熄咗個腦㗎，你合埋眼都做。合埋眼做咗咁嘛，前推過係咯。係啊，但係如果我同你講咧，要做一個唔好講大重量啦，淨係企喺度嘅 M press，你係咪即刻 feel 到個難度係上咗好多？係，其實個關鍵就係咁樣，就係因為你係喺運動嘅途中，你始終係用緊你成個身體，去幫你做緊某啲嘢，可能係穩定啦，可能係幫你推上去啦，係啦，正正就係因為呢一樣嘢，所以咧加啲平衡性嘅動作咧，就係令到你咧容易啲感受到你個本體感受，你知道你個身體做緊啲咩嘅時候咧，你先可以預防到受傷嘅風險，就係咁樣。因為講起受傷呢樣嘢咧。你講緊平衡呢樣嘢，我嘅體驗係就係其中一個做法，即係啱啱講單腳企嗰個咧，其實係好考
單腳嘅 stability 噶嘛，係即係好考慮，即係 stability 嘅其實除咗呢個之外，你嗱要單腳企得穩嘅時候咧，你要 make sure 重心喺嗰一隻腳嘅腳板嘅好中間位置啦，係咪先？啲重心唔可以太近邊邊啦。咁你需要做呢樣嘢咧，就係好好嘅嗰個本體感受。而同時你如果假設佢歪咗嘅話咧，你需要你有本體感受啦，係咪先？同埋需要有一個mobility 啦，即係呢個 hip 同埋個 ankle 有好好 mobility 啦，然後佢哋有好好 stability 啦，佢哋可以幫你去做即係去控制個重心，隨時即係真係歪咗可以掹翻嚟啊嘛。係啊，係咪先？係啊。咁所以咧，其中一個做法咧，啲人會做嘅係喺復康嘅方面啊，膝頭哥痛嘅復康方面，就會做隻單腳企咯。係。所以講呢樣嘢就係咁單腳企係即係因為我喺接觸復康嗰陣時就係呢個其中一個會好執着，唔係即係好側重去講嘅嘢，就係嗰個單腳嘅平衡咯。係啊，喺復康方面我就呢個單腳平衡咧，我有冇特登去講過咧？應該咁講，我唔會特登去做呢一樣嘢。如果復康嘅話，係啦，但係我都會睇佢左右腳承重嘅能力。係啦，咁我覺得呢啲係緊要嘅。係啦，因為始終咧冇乜人會將functional 嘅嘢啦，或者 S&C 嘅嘢咧，擺落復康度。係啦，我試過嘅。係啦，我試過嘅。佢其實本質上係唔同嘅嘢嚟，因為始終 S&C 有 concept 就係佢係 for 運動員嘅，佢係 for 由健康嘅人 build 上去嘅。復康係 for 一個由唔健康人去會去變翻正健康嘅角度，係唔同嘅嘢嚟啊嘛。係啊，所以就係你點樣去理解你所接觸到嘅？即係咁多種嘅 principle 啦，或者你點樣去 train 呢個學生啊？佢係真係想rehab 啊，定係還是係做到某一啲嘅動作、某一啲嘅目標咧？係啦，咁我覺得就好睇教練你點樣去了解呢一紮嘢。係啦，就係咁樣咯。係啦，好啊。仲有冇啲咩想了解？冇啊。仲有咩想了解啊？係啊，我想最後問多樣嘢啫。好，講下最後一樣嘢啫。好。你而家做緊啲咩 S&C 嘅訓練？我自己你自己，我自己唔好講我自己啦，係啦，我講下我啲學生。我好奇你自己做。我自己啊，好奇你自己做咩訓練？我自己嘅 S&C 我呢排咧好中意做唔係算啦，佢都唔係 S&C 嘅嘢我自己好中意係做呢一個，即係咧我啲腳咧好鬼渣嘅，係啦，咁咧我會做一啲兩隻腳嘅一啲Pogo drum 啦，即係啲淨係小腿伸直嘅一啲嘅跳躍嘅動作啦，跟住可能一啲單腳嘅 hop 啦，都係跳啦，就或者係左右橫移嘅動作啦，即係嗰啲咩 ski jump 啦，跟住咧再加埋嘅係一啲我仲要做啲咩咧？isometric 嘅動作，係啦，做一啲 isometric 嘅動作。咁如果你話再之外嘅話，其實我係會做緊啲動力鏈嘅嘢。係啦，動力鏈嘅嘢，即係可能我啲LOS 啊、POS 嘅嘢啦，咁我都會盡量去練下啲 wood chopper 啊，單腳跪喺度 wood chopper 啊 ，LOS 咩 ？AOS 前側斜向系統係啦。第二個咧？第二個係 POS。OK，係啦，OK，唔好意思，有啲發音啫。係啦，即係呢類型咯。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唔係話每一個運動員係啦，都係要咁樣 train。而係你知道你需要做啲咩嘢，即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啲即係前側嘅穩定系統係好鬼差嘅，我知道，即係我好多時傷嗰啲膝頭哥啊 ankle， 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呢啲所以我自己係會特登加落去，係啦，咁但係唔係每一個人都需要㗎，係，所以就係睇你自己可能去玩你嘅運動嘅時候，你覺得自己最容易炒車嘅位喺邊，咁要再諗辦法去補強，係啦。即係始終 S&C 又好 functional 又好，冇一樣一式一樣嘅嘢，係啦。咁你話可能我一開頭嗰啲跳躍嘅熱身，可能唔同運動都需要嘅。多唔多一啲人係一邊 AOS 好，一邊 AOS 差？你自己係咪你自己 AOS 好同 AOS 差？一邊好一邊差會唔會啊？即係呢邊好呢邊差，係類似咁樣。會㗎，會出現嘅，或者成條差成條好咁。佢會淨係傷某一隻腳。係啦，係有一隻腳。有一邊條腰係零舍辣，即係我有一陣試啲嘢咯，咁我有一陣揾啲嘢玩嘅喎，係啦，咁即係咯，即係呢個狀況係 common 嘅。因為我都好嘅，因為我有一邊係
我有一邊係差啲嘅。哦，但係我有好強勁嘅本體感受。哦，冇事嘅，冇事嘅，係好強勁嘅本體感受。即係所以就係你知，你如果本體感受即係自己 feel 到嘅話，其實你就會好知道，我左邊係渣啲嘅。係，所以我有一樣我會做嘅，即係啲人會見到之後會講，就係咧，如果我做 squat 嘅話咧，我會拎即係孭起支包之後行後2步之後咧，我隻腳會踩好耐。我都係㗎，我都係。即係見到啊，你見到踩好耐，因為係我好自然地行後咧係歪嘅。我係要自己去係啊，我都係嘅，自己去 feel 咯。我一路踩好耐咯。然後 RDL 啦，拉背嘅動作啦，跟住推胸動作啦，咁就係需要成個人嘅骨盤同埋胸腔對位嘅嘢，我都要搞一段，即係都要搞幾下。正常嘅，係啊，我都係。但係有陣時咧，即係心急咧，我就唔理㗎啦。結果咧就 feel 到會炒車， feel 到炒車，係真係會 feel 到左邊就炒啊，所以就係咯，呢啲冇得急嘅。係，我就係咩咁，但係我就係透過呢個方法，就係每一次做 squat 一行出嚟就 set 好啲咯。所以其中一樣嘢就係我一路去同人哋講嘅就係，你推胸個膊頭會唔舒服，你去 squat 你有 hip shift，點解人哋冇？點解你會有？有個原因係因為人哋 set 得好花心機。即係我其實成日講呢樣嘢就呢樣嘢咯。我覺得都係，因為我覺得透過 functional training 咧。我可以避免咗我完全，我唔肯定啊。我覺得係，呢個我覺得係啊。我覺得 functional training 咧係避免咗我冇能力控制嘅情況。即係我意思就係，你都係啦，係咪先？即係我而家做 squat，我一行出嚟，好自然地行出嚟，起槓行後2步，一踩喺度就衰噶啦。但係我一做 squat 就有一隻膝頭哥會痛嘅，有一隻腳足弓係會塌陷落去嘅，一定噶啦。我知道呢個嘢，我知道呢個發生會發生噶啦。咁我咧，但係我有 proprioception 喺度 support 住我知道我人嘢咗，我知道點樣去 adjust 佢。於是我就行出嚟之後，我就 adjust 翻佢先，然後我再踎落去。咁就呢個方法係保咗我都年幾嘅時間，冇任何 squat 啊。RDL 嘅時候嘅唔舒服，係保咗保咗份嘅啫。咁我覺得，所以我一路都冇做 functional training，即係嗰類嘅嘢，即係冇一路都冇做咩 ALS 啊 PLS 嘅訓練，係因為我一路透過呢個方法，我可以即係我一路都冇受傷咯。所以我啱啱講咗就係我冇做呢個訓練，但係我有好強勁嘅本體感受咯。因為我本體感受係直接 feel 到邊度歪咗，可以直接 feel 到佢。但係我會覺得。有啲咩人需要做呢啲訓練咧？就係佢 feel 到自己歪咗，但係佢冇能力去 fix，即係我 feel 到自己歪咗，我有能力去 fix。咁有一個人佢係話俾我知，佢冇能力去 fix 嘅時候咧，即係佢 fix 唔到啦，係咪先？咁我就會覺得佢會需要呢一類嘅訓練咯。明嘅，係啊，類似咁樣，即係我咁睇呢件事。OK，係啊，令到佢又冇能力變有能力咯。但係因為我覺得係 fix 唔到去完全兩邊都一樣係 fix。係咁，梗係唔得啦。係啊，但係 at least 即係你如果真係有特登去練呢一樣嘢嘅話，咁始終你感受得好啲嘅時候，喂。講真，你起碼 feel 到自己真係冇呢啲先，你 feel 變咗我咯 ，feel 到係啦，咁你自己會慢慢調。係咯，即係身體就係好容易俾你咁樣調教。係咯，佢 exactly 我認知入邊就係一個人佢動作歪，佢需要做 functional training， 跟住佢 eventually 就會變咗我而家咁狀態咯。但我唔需要專登做佢咯，但係我有能力去控制佢咯。咁呢樣嘢係會一路發生嘅。係，即係我坐耐咗之後，我條腰自然地係會。緊有一邊條腰係會自然地緊，然後我係去拉筋嘅時候，有一邊條腰係拉得好開心，有一邊條腰係拉冇 feel 嘅，有一邊條腰係冇 feel 嘅，係好自然嘅。咁我呢個唔關係我做 gym，係即係我坐同埋我企個姿勢咯。係，咁就係嗰啲即係分佈啊，係嗰啲啊，我明。係啊，咁呢個咁啊唔緊要嘅，得閒同你玩下。OK， 好，今日去到呢度，再見。